Hello，大家好。咁好耐冇見啦，因為前排就停玩咗一排，咁係突然之間有一日唔係咁想玩咁樣咯。我諗玩得耐嘅朋友都可能試過呢個感覺，因為都玩咗7年啦。咁停咗玩又唔係完全停嘅，都有間唔中睇下嘅。咁但係就自然都會停埋做呢個分享啦。咁停咗一陣之後呢，又有個 friend 又係玩咗好耐嘅，佢又真係直情唔玩啦，連開 game 都唔開啦。跟住就叫我幫佢玩住先啦。咁我就 OK 啦，因為佢對波其實都幾靚嘅，已經可能都係得3-2個位差少少嘅啫。咁用佢嗰個玩，咁啱就打上一屆嘅泰坦，結果呢，打到個成績就好好喎。打到入16強，咁16強就止步啦，但係都已經係好似個感覺係達成咗嗰個夢想咁啦，咁就更加好似圓夢啦，可以唔玩啦。但係再隔多排呢，又唔知點解想玩翻喎。咁依家叫做係玩翻啦，但係個心態就會更加唔同咗咯，即係好似之前咁講。其實都有幾多鋪係冇必要追嘅，咁以前知道，但係都依然會忍唔住手抽下。依家就應該會再少啲啦，咁當然都要睇人啦。好，既然玩返就繼續做下啲分享啦，即係分享下啲個人嘅睇法啦，啲卡組啊各樣。咁第一早就講下國家嘅 Dynamo 先啦，因為啱啱嗰陣時停咗，接住落去就係呢個卡組啦。咁我就篩選過嚟講嘅，第一張就係曹亞文尼啦。咁佢都最近好多卡組都 keep 住有7用噶啦，有 Limit 啊，而家 Dynamo 啊，主要個變化都係喺個7用度咯，即係有時係補位，有時係全場跑動。咁個技組就 keep 住都係差唔多啦，因為防中。不過佢技組嘅編配呢，就硬係中意塞咗個頭錘喺個固定技嗰度嘅。咁就即係呢兩版都係啦。嗰招自選就擺截傳同埋低傳啦。咁其實你防中都焗你係揀截傳嘅，你好難會揀到用低傳咯。即係你好難用一個攔截嘅技噶嘛，佢 AI 就 keep 住都俾到嘅係，即係一個有能力做到正選嘅。咁今次個截傳主要係 upgrade 咗啦，截傳高手啦，無影嘅上級啦。上一版由於都係同一個都係耐力 type 嚟嘅，咁其實如果中呢版嘅朋友都可以直接食上一版噶啦。咁佢喺泰坦入邊嘅出場率其實都 OK 高嘅，佢就冇咩特別補充啦，反而係接住佢呢一隻東拿利呢，終於都有3技，我都唔記得之前有冇啦。總之7用就未到佢啦，有3技。佢雖然就冇頭錘啦，但係佢個技組個鋪排係，我覺得係比曹亞文尼好嘅。因為油箱同埋佢都係有個截傳嘅上級啦，雖然佢3技，但係都依然係俾緊最高 grade 嘅技做佢。佢個有招低空傳球同埋弧線傳球就擺咗喺個自選技嗰度，即係其實係比較你配合唔同陣式用嘅時候，佢反而係好過曹亞文尼。唔知佢現實個表現 keep 住 OK， 咁我諗都好快到佢7用噶啦，只要有適合嘅技組，唔係卡組先啱。我諗唔少朋友有儲落佢呢2技卡，因為都出得好多啊，2技卡都算，咁應該都有機會食咗唔少靚張噶啦。所以呢張3技嘅話，未必會輸俾7用。聽聞個 AI 都唔錯嘅，我就冇咩遇到。咁接住就下一張啦，今年嘅卡王之一㗎啦。
咁就攞咗佢個舊版嚟對比下。柏天尼招射技呢就一樣嘅，咁嘅嗰個精準度都唔錯嘅，不過佢唔算好容易發動到咯。不過用佢嘅朋友都唔係主要想靠佢射波啦，固定就有招俾咗招穿針盤佢啦，咁一定好過以前嗰個華盤啦。遇過都唔難見到佢出完穿針盤之後出9.5呢招嘅，或者優雅，不過好似優雅就少啲咁樣連技。咁佢特登將9.5呢招同埋優雅擺喺個自選技度，就即係擺到明要你自己二揀一啦，自己決定咩情況用咩啦，取捨咯。如果你正前可能麻麻地嘅話，咁你兩邊有啲巴爾啊、史尼達啊等等咁上下嘅級數，你絕對可以用9.5去分波分兩邊啦。即係比較靠重兩邊去入波多啲。如果佢兩招可以同時用到嘅話，就真係屈晒㗎啦。咁都唔會做到咁啦隻 game。咁如果揀9.5嘅朋友，正前其實就可以用翻啲有個人突破能力啲嘅前鋒啦，即係但係熟悉嘅軍刀啊，依家巴治奧啊，甚至乎 V-cap 嘅美斯。因為當佢主力係派波去兩邊嘅時候，咁個正前有佢嘅突破能力就會好好多啦，即係冇咁易俾冷落咗啦。如果用啲柱等式嘅，可能就咁七容就繼續係俾指揮家啦，都冇懸念噶啦，都係會反守為攻嘅時候，主要俾個波佢去做。大家喺個泰坦助攻榜度就都睇到佢有幾勁噶啦，加上依家細哨叫做削弱翻啲啦，咁佢絕對佢又多呢招9.5啦，咁絕對有呢個能力同細哨爭呢個攻中位嘅。再跟住就另一張卡王啦，呢張直頭係神添啊，可以話係簡尼啦，又係以往唔係好突出嘅。但係呢一版一出嚟呢，就即刻上神台。最主要係做到佢個 AI，即係同啱啱細哨初出嚟嗰陣時，根本冇張冇閃冇勝都打死人嘅。佢呢張就係得個5用手套都救到3-4射。咁值得留意嘅就係最近好似將啲以往唔係咁突出嘅 LG。再翻出上120以上嘅呢，就似係隻 game 想慢慢俾翻個 LG 應有嘅強度佢哋咯。咁再加埋龍門之前都其實都係嗰幾隻啦，古圖啊、龍馬啊，咁你有手套啊已經出得噶啦。咁依家就更加想推高一隻 LG 嘅龍，就係所謂嘅人權卡啦。即係冇張冇閃咩都冇，擺出嚟已經個強度係神級噶啦，可以話。咁其實補方都已經係噶啦，不過簡尼就多招接優雅嘅，就更加係愛嚟對抗細哨啊、柏天尼啦。下一隻就係大帝，大帝就反而冇乜驚喜啦，因為可能以往舊版嘅佢都已經係好勁啦，反而再出新版係冇以前嗰種強勢，即係唔會係佢曾經係去到冇普通卡可以代替到咁滯。咁而家再出個強度依然係當然有啦，咁兩招搶截繼續係個人簽名嘅技啦，咁自選就以往係大腳或者多招截嘅，佢今次就塞咗個低傳俾佢，同埋個頭錘技俾佢。咁呢個都係睇陣式用啦。不過低傳就變咗分邊，好似都係睇重兩邊嗰兩隻多啦。如果用低傳嘅話，咁以往用穿針大腳呢，
就反而可以俾到細哨踢波用嘅。但係就好似頭先所講，佢就已經唔係一個無可替代嘅地位咯。跟住就下一批就出國家 striker 啦。咁夏蘭特右邊係利雲，呢兩隻都係一路都係好正路噶啦。呢個 striker 卡組同上次117 striker 夏蘭特呢，嗰隻就速度 type 嘅，呢隻就力量型。咁嗰隻自帶急衝張嘅。咁如果兩隻比較呢，我覺得依然暫時為止都係117嘅 striker 夏蘭特係最強嘅正前，同埋最強嘅版本咯。所以有時就唔一定新卡勁啲嘅。咁呢隻就自固定黃金啦，同埋俾咗個新嘅下沉技佢啦。咁同埋有招新自選嗰度就有招新嘅支點技啦，進攻核心，跟住同埋強投。咁到暫時為止遇過嘅新支點啦，進攻核心啦，其實都依然有以前嗰個問題嘅，即係喺一個可以開技直接射門嘅範圍，佢會揀咗做傳波咯。咁所以呢招技都仲係一招睇彩數嘅技咯。咁應該都唔建議會用噶啦，除非你有啲特別陣式係想俾佢隔離嗰個，即係想俾到多啲波用佢分到俾隔離嗰個，咁你可以試下嘅。七容就冇懸念，依然係最強正前嘅七容。咁好啦，跟住利雲啦。利雲呢版呢就特別啲嘅，佢可以俾你揀兩招遠射技。咁其實喺依家主流嘅451都可以用到嘅，因為451你話中到出強頭嘅機會都係少啲嘅，甚至乎你玩一啲冇左右中場冇翼嘅陣啊，中路進攻嘅陣啊，你俾佢揀咁樣可以揀兩招遠射嘅，其實都幾好嘅呢隻。但係聽聞呢就好似佢會率先揀二次元多啲，咁唯一有少少挑剔，如果就真係呢個問題嘅啫，因為二次元嗰個精準度係比新下沉差啲嘅。咁當然如果你不斷供應到波俾佢，開完二次唔入嘅話，你又俾到個波佢啱距離，佢又可以有招新下沉，咁又提高一個攻門嘅機會咯。AI 就如果都唔錯嘅，應該都唔會差噶啦。Striker 出得又係大獎嘅話，跟住下一隻又係經常見到嘅盧卡古。最估唔到嘅係今次俾咗個正前最強七容佢，但係根據以往嘅經驗，佢都冇令人失望啦，依然係嗰個技組嗰度係會搞佢嘅。固定咗呢個支點，跟住俾你自選炮彈或者強投。咁我諗依家遠射一路都係好重要嘅。咁我諗就算用佢都會係揀炮彈㗎啦。但係問題就係個固定嗰度塞咗呢個支點俾佢，係一招好似頭先咁講好睇彩數嘅技嘅。你唔知佢幾時，你 expect 佢應該起腳嘅時候，佢就還傳俾人。可能跟翻佢嘅現實咯，即係出佢都係搏嘅，因為佢好嗰場就好多嘢睇，一係就消失咗咁樣，唔知做緊咩咁。不過我諗，如果你打雙翼陣為主，即係譬如可能4-3-3-BT1咁樣，主要個波分去兩邊再傳中。你可以試下玩佢揀強投嘅，咁攻中就優雅噶啦，或者一啲自己可以盤入去射波嘅，或者軍刀啊咁樣嗰啲，呢啲可能都可以玩下。咁首先當然你都要有靚張啦，同埋呢張印象遇過佢起腳個精準度都幾好嘅。話晒都有個
呢個一觸破門嘅七用俾佢。再下一張就係艾華利斯啦，呢張都有驚喜嘅，都有少少估唔到咁快俾七用嘅，但係佢現實可能個表現真係球會無論球會國家都唔錯，但係就雖然名義上係3招射技啦可以揀，但係有2招係近射，其實都幾難用得晒。尤其是精準終結啦，主要都係接優雅開啦。遠射嗰招挑高就印象精準度都唔錯嘅，不過我諗咁多正前選擇你主力泰坦隊應該都好難會用得着佢啦。雖然佢都出過好多兩技，應該大家有留嘅話，都有好多人食到靚張噶啦。但係就特賽隊啦，內力正前應該就依然都係好少嘅，再加上七用更加少啦，咁絕對可以做到特賽嘅正選咯。再下一組就係 Supersonic 啦，咁又係依家版面呢兩隻多數都係佢哋噶啦，麥巴比同埋沙卡做大獎。咁啱啱好接住啱啱將艾華利斯咧睇翻呢張麥巴比咧，其實揀嗰3招射門技係一模一樣嘅。咁簡單啲講，呢張麥巴比就係艾華利斯嘅強化版啦。同埋竟然喺呢一張先至俾到麥巴比呢個一觸破門嘅七用，係竟然仲遲過俾丹比利嘅，因為歐國嗰張丹比利已經俾到呢個最強七用佢啦。咁呢張同對上一年嘅 Supersonic 都係可以透過融合到急衝呢個張啦。咁你有呢個張，當然個分別都有明顯啦。AI 就都9成9係高過艾華利斯噶啦。跟住就沙卡啦，沙卡就應該係第一次七用俾個近射技佢嘅，以往都係下沉嘅，我記得。咁呢招新射技賭徒就我諗喺佢身上可能難出啲啦，我估啦。因為 MVP 嘅也馬好似係第一張有啊。咁同嗰張比鬥嗰個射門就應該唔會及得上嗰張噶啦呢張，因為佢就以往都係助攻為主噶啦，咁佢都係掕翻個強勁傳中手啦，但係就又多咗個特別嘅嘢，又佢之前冇嘅，佢依家可以揀呢個前線對決，但係我諗你都唔會 expect 佢搶到波噶啦。咁當然如果你有2粒射將或以上，咁佢可能個賭徒都有啲嘢睇嘅，又可能都係因為佢可能現實依家多咗喺禁區入邊起腳入波，唔知係咪即係因為咁所以塞呢個近射技俾佢。下一張就更加係出到爛嘅拉芬娜啦，3技7用3技7用咁樣出發。咁個定位都係翼啦，即係點都梗局有招內切技噶啦，同埋遠射技啦。今次又係俾個新嘅下沉佢啦，但係佢同巴爾啊、頭先史尼達啊嗰啲等等比，嗰個距離同埋精準度應該都會有明顯嘅分別。自選又塞個賭徒俾佢嘅，咁呢張我真係未見過啦，可能又係有2-3粒射張嘅話，而又 cut 到入去嘅話，可能都有嘢睇嘅。但係我諗多數用佢打翼嘅朋友都，同埋俾我都會揀傳中手咯。因為依家翼嘅你要佢自己帶住個波 cut 入去呢，即係同以往一樣都係難噶啦。依家相對更加難，反而係真係多咗低傳呢招技。可以傳到落去差唔多禁區附近嘅位俾佢，而又過埋對面個後防，咁樣
就明顯會容易觸發到佢個內切技去開連技，所以張咁中規中矩咯，靚張又閃啊咁樣係可以出到嘅，不過就唔會預靠佢主力做得分或者助攻咯。跟住下一張就又係有啲驚喜嘅，又係估唔到咁快就出用啦。咁佢可能國家隊嘅表現真係特別標青啦，最近。咁個技組係靚嘅，都好正路嘅。出擊閘傳中手，有側鋒自選，仲可以揀油箱或者無影。傳中嗰方面個 AI 應該都幾傳得㗎啦，只不過係搶嗰方面個 AI 唔肯定。不過佢擺得呢一紮應該都唔差嘅，只係特別係要留意嘅就係佢跟呢個跑足全場嘅七用，會唔會好似以往一啲出擊閘咁，即係做進攻嘅時候參與走咗上去，翻唔切落嚟防守呢？呢兩張都係仲係好少見到嘅，我諗都唔太敢用住啊！啲人可能或者文迪斯更加應該少靚張咯。好，跟住就到打新嘅恩沙基啦。咁恩沙基大家都知，以往係個強度都屬於頂級嘅前鋒嚟㗎啦。開親射技個精準度都比其他卡高嘅，同埋佢個突破能力係特別高嘅，即係再加上呢張又係可以用到可以合成到個急衝張嘅，有機會。咁如果合埋嘅話，真係俾佢過咗就好難追得翻佢。只係少見佢嘅原因，應該都係佢冇遠射技啦。不斷都提呢個遠射技喺依家4-5-1啊，或者一啲打新嘅法陣4-4-2啊，或者一啲反擊嘅陣啊，冇遠射都係好比較容易有個位去到企咗喺度唔知點樣咁。咁佢技組就依然係有球門前閃電啦。咁就多咗一招無影射手，係一招有兩技嘅，一個係類似飛鏟咁樣嘅射門啦，跟住一個好似係飛踢，跟住自選就強投停球。咁我諗大家都會揀強投噶啦，因為佢都係一個要靠支援嘅人。七用就一定係最強七用噶啦，但係大家喺呢個擺遠射擺得好緊要嘅時候，又啱啱出咗啲好強嘅籠，即係接遠射近射都強噶啦，仲要好似啱啱揀嚟咁樣係可以收到優雅嘅。我想講嘅係佢我睇過呢招無影射手嗰個動畫呢，係好似係專對抗呢個清道夫接優雅，即係類似好似係同佢鬥快，即係出到技係鬥快，佢鏟到個波先啦，定係俾人接咗先，就似係專係愛嚟同佢困嘅，同清道夫。咁依家當清道夫咁勁嘅時候呢，會唔會諗下有佢嘅朋友可以放佢出嚟試下呢？因為有時清道夫失敗，個龍門跌低咗，咁你個前鋒再射波，龍門係依然可以，仲有招撲技可以出噶嘛。但係如果佢呢招喺大家喺同一瞬間一個接波一個起腳嘅時候，如果恩沙基呢招中咗個波先，咁你龍門就冇機會起翻身再開撲技嘅咯，所以真係值得試下。我諗一路以嚟嘅最強正前之一，又有個新技，應該唔會咁簡單。好啦，就接住就出隻佢嘅隊友馬隊啦，就抽嘅。
技組都係正常嘅。咁特別在佢招紅黑軍團又係一招兩技嚟嘅，一個係搶，一個係 block shot 咁樣啦。跟住有招截傳高手啦，都係新捷技啦。今次俾翻有截傳佢啦，因為上一版定兩版好似都冇攔截技。跟住自選就係側風同埋一招佢個人嘅叫做傳中技。七容又可以可以揀 man mark，所以整體成張卡各樣都係靚嘅。咁只不過 AI 又係好似少少大帝咁樣話，佢唔係好難代替咯。咁當然你有佢舊底好靚張閃又有位出到佢嘅話，咁我諗佢都係一個好頂嘅集嚟嘅。最後就講埋呢個 GU 啦，國家嘅好耐冇見嘅古圖啦，因為之前現實佢冇入國家隊啊，咁所以一路都冇出卡啦。咁佢依家入翻就一定出翻啦。根據佢皇馬嘅表現就冇嘢好講噶啦。出得都係頂卡噶啦，咁再加埋呢個 game 龍門都唔多啦。不過好似頭先講，依家偏向推高 LG 龍咁，所以普通卡嘅龍呢，輕機或者係即出現失誤嘅機率係高咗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以往有佢舊卡有靚張啊，即係中咗身啦，咁你靚張閃其實都再加埋，如果你冇 LG 位或者甚至乎冇大猩猩冇寶方嘅話，都唔使諗啦，一定係用佢噶啦。咁固定就都係有招金湯啦，咁新技清道夫啦，跟住自選就空撲同埋有招上位嘅撲技。咁正路都係揀兩撲加清道夫噶啦，唔去同寶方同大猩猩比嘅話呢，就一定係最 top 噶啦。因為冇計啊，嗰兩隻係做到好過分，過晒火噶啦，好似等同細哨差唔多。跟住就係面具啦，加華迪奧爾。咁GU 版出佢七用都唔係第一次啦。係咪唔係第一次咧？我都唔係好肯定啊。但係可能係啊，因為以我印象歐國同埋 Limit 七用見到多。咁但係喺 GU 出得嘅話就實有保證噶啦。固定技就都係支配者啦，跟住新嘅截傳技啦，自選就低傳同埋側風啦。都冇咩挑噶啦，唯一挑都係冇頭槌咯。咁但係我諗主要用佢嘅都係會喺側邊嘅，打雜噶啦。咁嗰個側風其實依家嚟講，我覺得都嗰個需要性都接近 man mark，同埋呢隻係補位啦。咁我諗又冇咁衝啦，所以喺嗰個專做防守嗰 part 應該都係頂噶啦。好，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因為一次過要補翻 share 啲卡組都好多。咁遲少少再補埋剩低未講嗰啲。下次見，拜拜。